當初其實係有朋友問我要唔要養摩斯啊，因為摩斯阿媽其實住喺鐵皮屋入邊啦，咁個環境其實都有啲惡劣嘅，咁就生咗一竇貓咁樣。嗰陣時就偏好呢個黃貓多啲，令我就揀咗摩斯嚟養嘅。我覺得都係有啲緣分，即係我揀中佢咁樣咯。因為嗰陣時我返工就湊唔到咁密啦，佢就由貓義工湊住先嘅，咁佢就幫手餵奶嗰啲剩啦。咁啱有幾日，咁我就接返嚟湊10日到咧，佢就開始病發啦。突然之間佢就唔肯食嘢啦，跟住又顯得好唔舒服啊，連個樣都有少少唔同，行路又拐下咁。咁本身就去咗另外一間醫院度睇嘅，咁佢就覺得係神經嘅問題，咁但係因為嗰度咧，佢哋冇一個神經科嘅治療嘅，所以就轉介咗嚟City UVMC 呢邊咯。咁就因為摩斯其實佢比較細個咧，佢有好多嘅診斷佢都未必做到，即係連照個MRI 佢都未必照得到，因為驚佢一照咧，佢落啲麻醉藥佢醒唔返。咁所以其實最大嘅困難就係我哋唔清楚個方向係點咧，又唔知佢嘅盡頭係去到邊度，我哋就要選擇去救唔救佢咯。因為其實本身一開始獸醫都有問我簽唔簽嗰張 DNR 嘅，即係救唔救佢。咁我都講到，如果佢真係想去嘅話，我就唔救佢嘅。點知佢真係一路以嚟咧，佢都未去到呢個 stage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都有一個生命力喺度，佢係想活下去。兼且我其實中間都揾過一個動物傳心師咧，佢都有講摩斯其實佢唔係太辛苦，咁所以就令到我覺得我要繼續救佢咯，係啦。咁佢病發嘅時候得個幾月大嘅啫，咁直到佢3個幾月大，佢先真係成功出到院咯。而佢而家到1歲啦，即係其實 so far 一直都好健康嘅，做啲 lab test 嗰啲全部都正常嘅，只不過可能真係復健時間需時，咁佢行路都仲係有啲困難，咁我哋一直都有安排 physio 俾佢做咯。其實一路獸醫都有好客觀咁樣講我佢嘅情況嘅，咁就話摩斯未必好能夠完全康復返，即係有機會可以recover from 個 disease， 但係有機會對佢造成一啲永久嘅損害嘅。獸醫一個客觀持平嘅態度其實都非常重要，令到我有個 full picture 去 foresee 到究竟佢將來會係點啊，從而我先可以有一個好即係正確嘅決定咯。我覺得都要保持住一個樂觀嘅態度，因為其實而家科技都非常發達啦，咁其實醫療方面都有好多進步，同埋其實我哋嘅心情都好影響到動物佢哋嘅心情嘅。咁其實動物佢心情好啲，自然我覺得佢治療自己嘅能力都會強啲嘅。所以希望大家去保持一個樂觀嘅態度，同埋真係去同獸醫傾清楚嗰個風險平衡嗰方面，先去做一個決定咯。咁都好inspire by 你哋 ICU 嘅，咁都好professional 嘅，即係因為都有去過唔同醫院比較到呢個分別啦。咁同埋啲姑娘其實真係好用心去照顧佢嘅，即係我哋喺旁觀都見到佢係好用心去幫佢按摩啊，去餵食咯，就唔係馬虎了事嘅。大家直情當佢係自己寵物咁一樣啦，係唔係純粹當佢一個普通嘅病人咯？係啦，基本上即係一入嚟，大家都一講摩斯主人，大家都知係邊一隻貓啦。基本上係啦，咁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照顧咯。